我諗起我先生係佢真係一個好差嘅搽 cream 手勢，大力向下扯，咁大鑊啊！佢真係呵咁樣咯。係，我都身邊有一件都係係點樣好絕對可以分享嘅。佢首先佢係打圈啦，但係佢好唔暈咁，佢求其揾一個位打一個圈咁樣，即係好似叫你搽 cream 咪搽胭脂咁嘅 feel 啦，淨係個圈啊咁樣。歡迎大家嚟到 Beautypedia 節目，我係 Kenny 子珊，我係 Ingrid，我哋今日講抗皺好唔好啊？梗係好啦。喂，問你一個最 layman 嘅問題，抗皺係應該個皺紋出咗嚟先開始抗啊，定係未有就開始抗？我見到佢有少少跡象，我就開始做嘢㗎。喂，見到有跡象呢樣嘢係點樣檢查嘅咧？一開始你會有少少位好似成日摺埋啲啊，或者係有啲乾紋開始出現先啊，我就係咁針住佢嚟處理下㗎啦，等佢唔夠膽咁張揚。每一個人打理自己都有啲唔同嘅，你會唔會好成日照鏡㗎？即係你會發現呢啲問題，你其實要好清楚自己。有啲人咧係好耐冇照過鏡去認真睇自己。我會嘅，但係我又好唔中意嗰種照鏡照得耐有種走火入魔嘅感覺。你知我講咩啫？即係你照到好愛自己嗰種叫走火入魔啦，但係你照鏡係去揾問題嗰個，我覺得呢個有需要喎。要嘅係，我會有受控制咁樣咯，咁樣唔可以俾自己照太耐，就會沉迷咗。可能沉迷咗一陣間揾問題啦，同埋就會越睇越自己好唔順眼啦。我就覺得唔客觀嘅，反而咁又未必會去到呢一個係啦呢個病態嘅。所以咧，我就會通常點樣受控制咧，就係限住自己20秒睇完啊。我覺得係照鏡照到1分鐘開始有啲理性人啊，呢個係咩？理科人啊，20秒揾出所有問題咁樣係咪？使咩圈啊？喺個鏡嗰度圈，唔使，跟住即刻執藥咁樣咯。咁我呢啲感性人啊，我未必係咁理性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其實有好多人係對自己冇感啊。嗱，有啲人咧就會對自己嘅問題視而不見啦，有啲根本唔去揾，或者你唔覺得係自己會揾到。咁於是就日復一日咁樣咧，覺得自己好似冇乜變，但係其實嗰啲問題就出現咗啦。所以咧就係我對於鏡嘅態度咧，我係喺沖涼嗰個位，直情沖涼浴室嗰度，我會吊一塊鏡。唔係全身一塊面嘅鏡，即係我覺得沖涼嗰個位會有一個面嘅鏡，護膚嘅時候唔會就咁搽，一定係望住鏡搽。呢個係第二啦。第三咧就係仲有一樣嘢，我啲同事話好變態嘅，就係我會喺廁所門嗰個塔對住嗰個位嗰度裝塊鏡，跟住我啲同事話係我哋照妹妹㗎咁樣，佢唔係照你身體任何一部分，係咧你去洗手間嘅時候咧，你真係望住自己。哇！我今日好殘，或者我今日狀態幾好喎，嗰個係一個幾好嘅淨化嘅位咧，去發現自己有冇問題。有時你我開始真係出皺紋，我呢排好乾，你係喺嗰個時間發現。我都覺得好好，因為的而且確你要美化自己，首先你要有個判斷力。冇錯，係啦，啱，呢個係畫龍點睛講出個問題。好，我以後限住我喺廁所度，就算係望緊鏡，即係照住頭呢個位嘅，係10秒20秒咯。即係俾自己睇下，喂，有時我會覺得，喂，你已經好攰啦，你今晚要快啲休息啦。即係一個面對自己嘅一個時間，沖涼同埋去洗手間，同埋搽 cream 嘅時間。好，翻我哋嘅話題就係，我哋會即係始終都係時光流逝啦，人會老咗啦，皺紋遲早會出嚟啦。咁講抗皺啦，你就話你發現佢開始有少少接位，就開始真係要注重嗰個位嘅抗皺。咁係我哋有啲咩抗皺嘅產品或者成分係幫到我哋咧？咁你應該有用我呢支產品啦，同埋呢支產品啦。我識解添喎。係啊，呢支就係 cream SRP。考嚟啦 ，SRP 係點解 ？S 係角鯊烷定角鯊烷啊？角鯊烷，讀角鯊烷應該係啩？我都唔係，應該通常都係。一個火字一個圓字啊。好似話咧，好多化學嗰啲字咧，咪好難讀嘅。係啊， 90%係讀翻隔離嗰個音嘅。角鯊火。
因為有火字，火字一個角鯊圓魚，角鯊魚咁係，我諗係咁，即係大家都想像到。跟住 R 咧就應該係白藜蘆醇，係啦，白藜蘆醇喺提子皮嗰度攞出嚟嘅。提子係咯，提子裏邊攞出嚟嘅一啲嘅抗氧化成分啦。嗯，咁跟住 P 咧就應該係 peptide 啦，嗯，就係我哋講嘅生態啦。有好多種嘅生態啊嘛。係生態好多種嘅，其實啲細嘅蛋白質咯。咁通常都係幫我哋去生 collagen 啊、抗皺啊，咁樣咯。咁呢個premium 啦產品咧，其實就因為相對起我哋譬如另外嗰個藍色嗰個 cream 咧，呢個係潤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第一樣嘢就 for 保濕啦，咁佢滋潤程度會係高啲嘅。咁裡面頭先你提到嗰幾個主打嘅成分咧，就係角鯊烷啦，其實就會增強皮膚嘅屏障啊，保護到皮膚啦。跟住就 resveratrol 就係嗰個白藜蘆醇啦，嗰個抗氧化啦。係咁啊，大家都中意呢啲成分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仲有 peptides。裏面有幾隻 peptides 嘅，咁嗰幾隻咧就係主力去幫我哋做到個抗皺嘅效果咯。通常咧冬天啊，或者係夜晚啊，或者乾嘅皮膚啊，咁可能會比較啱用呢款 cream 嘅，因為佢滋潤度會比較高啲啦。咁裡面有3生態啦、5生態啦、6生態啦，呢啲咧都係其實一啲實驗室做出嚟嘅明星級成分嚟嘅。即係話啊，我哋喺實驗室發現到啦，呢一隻生態係會去到皮膚，會刺激到我哋嘅纖維母細胞，因為我哋嘅骨膠原啊嗰啲咧，其實就由纖維母細胞去幫我哋製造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好似一個信號咁樣啊。呢啲纖維母細胞咧，佢見到呢啲生態咧，就會做多啲嘢嘅。哦，勤力啲嘅，會勤力啲嘅，喝一喝佢咁樣，佢就係做啊咁樣。係啊，其實我哋有個名嘅，就叫做一啲嘅 signaling 嘅成分咯，信號佢俾個係啦，佢會俾一個信號我哋嘅細胞啦，叫佢做嘢咁樣。咁啊，有一啲嘅生態咧就可以幫我哋去放鬆啲紋理，有一啲咧就幫我哋去生 collagen 咁樣嘅。所以佢哋結合，即係又係嗰樣嘢啦，就係嗰個配方，佢哋點樣混合，即係俾佢哋分工合作，去令到我哋即係生 collagen 啊，有啲就放鬆翻啊，咁於是就嗰個紋就會冇咁嚴重，所以個抗皺嘅原理就係好有心機砌配方嘅，你真係。係啊，咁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個 MP 個眼霜啦，其實個配方咧係同 SRP 好似嘅。係啊，佢質地都似，佢再輕啲嘅呢個。係啊，咁但係佢裡面就有譬如一啲成分係腺苷啦，咁啊珍珠腺啦，咁呢啲成分就會增強我哋嘅皮膚細胞活力啦。咁另外咧仲會有高濃度嘅白生肽，嗰度款亦都係一款出名嘅明星級嘅抗皺成分嚟嘅。咁如果我有啲客咧，佢即係皺紋嘅問題嚴重啦，我就會提醒佢，因為呢個唔係單純一個眼霜咁簡單嘅，佢係抗皺效果一流。咁所以咧，除咗搽眼，你有啲其他嘅部位，譬如你話眉心啊，或者係嘴邊啊，啲笑紋啊，其實可以搽晒嗰啲位嘅。即係我呢個理解啱唔啱咧？通常搽得眼嘅產品就會全面，其實都好適合嘅。適合係通常咧，搽眼嗰啲產品同搽面嗰啲咧，有啲乜嘢分別咧？咁啊，第一啦，大部分人都會覺得眼係我最脆弱，亦都係最需要營養嘅一啲皮膚位嚟，咁啊好重要噶嘛呢部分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咧，通常做眼霜嘅配方啦，我哋會擺多啲叫有效成分落去嘅，就正啲嘅最貴嘅材料就擺喺個眼霜嗰度噶啦。坊間有一啲嘅眼霜咧，佢會做到厚啲，就想俾你感覺哇，佢係真材實料啲嘅，滋潤咁樣，滋潤啲咁樣嘅。但係其實就好老實講咧，呢個未必即係佢結啲啊，唔等同佢係重料啲，佢可能只會整結咗咁解嘅啫。咁同埋咧，我自己睇啦，眼霜咧，佢嗰個質地亦都唔可以太潤嘅，因為擔心其實我哋眼邊好容易出現一個油脂粒嘅問題。係啦，油脂粒呢個問題咧，因為隨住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咧，係好難避免㗎。始終咧，因為我哋新陳代謝慢咗啊嘛，咁會有啲油分堆積咗，跟住一嚿嘢好唔均勻喺度，咁嗰就油脂粒咯。咁好難搞，你係通常要揾人挑咗佢啊，或者有排都唔消散㗎。咁所以咧，穩陣起見啦。其實喺我心目中，眼霜呢個配方應該係點咧？我覺得佢唔使太厚嘅，因為太厚咧難推，你咪容易推到有紋咯。
用咗力咁啊係多咗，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唔需要太厚嘅。第二咧就係、當然佢營養成分啊、生態嗰啲要足料啊、濃度要夠高啦，係咪？嗰啲幫我哋抗皺同埋生 collagen 啦。咁第三咧就係、佢要滋潤得嚟，又唔好太過分。有一定嘅滋潤度，但係就盡量減少生油脂粒嘅嗰個機會。絕對係好緊要啦。即係咧，其實嗱，佢兩個嘅成分好近咧，但係咧呢一個眼霜個感覺係輕柔好多嘅。預咗你推啊嘛，好易係啦，好容易推嘅。就算朝早化妝之前用佢咧，都係令到眼周嗰啲地方都係滑啲嘅喎。係啊，所以都係容易啲上。你發覺好多產品咧，佢哋都係眼霜好結㗎嘛。係啊。我就唔行呢個嘅方向咯。我覺得應該唔係咁樣嘅，太結咧，其實對眼都唔係太好。你咁講翻呢個抗皺啊，我哋嘅皺咧出咗嚟有冇得逆轉㗎？有變冇？減淡一啲係得嘅。你話完全變到冇晒毫無痕跡咧，就如果佢深就未必真係做到，可能真係要去到醫美嗰方面嘅嘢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淺淺地幼紋啊、乾紋啊，我係真係逆轉過好多次㗎啦。你唔好睇我樣，我應該冇呢一個靜態紋啦，完全。但我之前有一排都試過有㗎，我眼下低咧有2-3條乾紋，皺皺地出現咗，真係驚嘅嗰下，哇！但係好初步嘅啫，但係已經見到佢個紋落啊開始有啦。咁大約係3-4年前嘅事嚟㗎啦，已經。咁我跟住咧就好勤力咁樣，即刻日日搽眼霜，我冇早晚都搽添啊。使唔使做敷個動作啊？即係譬如夜晚敷唔使，即係純粹係搽。係啦，大約我搽咗10零日、20日到。我覺得已經減淡咗一半。咁呢個其實係對應翻我睇嗰啲實驗室嗰啲對於呢啲成分嘅研究啦，係差唔多喎。因為睇翻啲實驗室話做研究嘅結果咧，都係話俾你聽，你20零日之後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。我好難得我見到哇個成分真係睇得到嘅效果咧，嗰下有啲感動喺我身上，就反映到呢個實驗結果啊。係，你雖然冇參加嗰個研究，但係你好似參加咗研究嘅印證佢咁樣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覺得手勢都好緊要嘅，即係你搽眼霜，你點搽啊？粗暴咁整落去，然之後就即係點咁整落去，跟住咁樣一個方向咁樣。一個方向係一個方向都 OK 嘅，即係最緊要就唔好左右捽啫。我哋係一個方向。你咧，你係裏邊向外邊，外邊向裏邊。我有研究過呢個問題。你覺得應該邊個先啱啊？我習慣其實係裏面向外邊嘅，即係咁樣啊嘛。即係咁樣咯，係啦，咁樣咯。係好似順手啲。係啊，但係有人同我講話，你應該喺外面向裏邊啊。咁我呢排就試下外面向裏邊咁。但我根據我睇翻嚟啦，睇咗咁耐啦，因為我兩邊嘅都叫睇過下嘅，我覺得係各有各嘅嗰個理由嘅，而又冇話邊個方向喺我心目中咧就叫絕對正確咁樣嘅。我覺得如果由裏面向外面咧，佢就話因為咧你咁樣做個動作咧就冇咁容易令你生多啲紋理，即係叫順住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由外面到裡面咧，佢就話因為你可以將個產品推入個紋理裡面，就會喺攝入去，咁個產品就可以入到嗰啲位，幫你去補充下。咁所以都有佢好處喎，咁樣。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唔好左捽右捽，同埋唔好咁大力咯。同埋仲有啲方法，你咪輕拍下佢都好㗎。咁講開又講喎，好多朋友咧，我哋有時咧你試下啲乜啦，任何嘢佢都打圈嘅喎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打圈呢個動作係幾 unnecessary 㗎，喺搽嘢嗰度抹開佢啫嘛，係咪咁啊？定係應該係要打圈令佢深入啲㗎？打圈啊，即係如果係譬如當啦美容院咁啊，通常係咁樣打圈㗎嘛。唔係啊，即係咧佢咧將一樣嘢要捽開佢嘅時候咧，佢打圈快咯。係啦，即係你要搽或者試一樣嘢嘅質地，咁咪向你要搽啫嘛，搽塗啊嘛，即係又好似整嘢食咁啊！你要塗一啲嘢上去，咪塗咯，應該係一個方向。一個方向。其實我都慣咗一個方向。但係好多即係你諗下，將啲朱古力塗喺一塊橙上邊咁你都係塗佢位染佢啊嘛。但係咧一個朱古力一落去咧就打圈。我覺得其實打圈可能會係有用多咗力咯。可能會用多咗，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就輕手。如果係輕手就應該問題不大嘅。但係咧哇係咁捽咁樣咧。咁就當然可能會爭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針對皺紋咧，就可能係搽嘅時候係一個方向。譬如嗱，有啲朋友我呢排都覺得好多朋友咧話投訴咧，呢個位咧出好多皺
直紋啊，開始有3條個川字走咗出嚟，係啦，微生紋啊。咁咧一話啊要搽啦，呢度要搽多啲，我就見到佢已經開始打圈喎。但係如果你有微生紋咧，其實應該係即係抹咯，即係抹佢咯，係啦，彈下佢都好嘅。我覺得彈下佢有個回彈力，都幫助到佢吸收一下。係啊，令到啲 cream 入咗去。我諗起我先生，係佢真係一個好差嘅搽 cream 手勢，大力向下扯，咁大鑊啊！佢真係呵咁樣咯。係，我都身邊有一件都係係好絕對可以分享嘅。佢首先佢係打圈啦。但係佢好唔暈咁，佢求其揾一個位打一個圈咁樣，即係好似叫你搽 cream 咪搽胭脂咁嘅 feel 啦，淨係呢度圈啊咁樣，即係搽成面。佢冇一個係要搽晒成面。你叫佢搽成面，佢就搽你搽喺個面。喺佢生活中就係呢個胭脂位就係個面。係啊，搽胭脂咁佢搽完啦咁樣，好得意。即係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概念。你教育下佢，面嘅範圍喺呢度。係啊，大力向下都係一個極致嚟。我真係次次都大嗌啊！你知我對呢啲嘢咧，完全不能夠接受，睇唔過眼。我試佢喺張床度見到佢出面搽嘢，跟住我突然差啲跌落床咁趴出，哇！救命啊！皮膚啊，完全接受唔到，完全諗唔到會有啲咁嘅方法啦。好啦，咁抗皺啦，即係話其實我哋都唔使話等佢出咗嚟先開始抗皺。啊！我想問你一樣嘢，其實皺紋係咩嚟嘅咧？即係佢係嗱，佢上邊我哋就見到個摺位啦，個皮有摺位，咁呢個我哋就叫一條紋啦。其實佢下邊係點樣？佢係下邊嗰個摺位嗰度冇咗嘢啊，定係佢凹咗啊，定係點樣？其實佢裡面係點解會有個摺位？你當啦，因為我哋皮膚真皮嗰度啦，咁有啲 collagen 去撐住我哋嘅皮膚嘅。咁但係當咧我哋年紀老嘅時候，咁就會有幾個問題啦，有幾種老化嘅，譬如氧化係一種老化啦。我哋啲 collagen 咧就會流失咗，咁就撐唔住我哋啲皮膚。又或者我哋曬太陽嗱，其實如果講到抗皺咧，咁當然後嚟去做啲補救係有用嘅，但係前期點樣避免先係重點啊嘛。咁其實我哋曬太陽咧，就令到我哋嗰種老化係會加速好多嘅。因為咧，當我哋曬太陽嘅時候咧，就會製造一啲我哋叫 MMP 嘅嘢啦，金屬蛋白酶啦，咁會打斷我哋一啲嘅 collagen。嗰啲 collagen 係專係幫我哋撐住個皮膚嘅。咁佢係斷咗喎，咁會點咧？就係嗰個位就會凹咗落去，跌咗落去啦。drop 咗啦，咁所以就會形成一條深嘅皺紋。咁所以天然嘅老化同你係曬太陽曬出嚟嗰種老都會有唔同嘅。你留意下，有啲即係優雅地老去嗰啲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可能佢會有啲動態紋啦，跟住可能有啲幼紋啊、乾紋都會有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有啲人好熱衷水上活動啊，曬得好勁，跟住又唔係好做防曬咧，佢啲紋係嚴重嘅，係深坑嚟㗎。係嗰種叫光衰老咯。哦，咁佢下邊個狀況就係嗰度嗰啲細胞就冇晒 collagen 啦，即係扁咗咁就 collagen 斷咗就撐唔起。咗。即係我成日形容俾我啲學生聽就係、你當啦，本身有啲橋梁咁樣去頂住嗰啲位嘅，跟住嗰啲橋梁就斷咗，跟住咪冧橋咯。明白啊，好生動啊呢個形容，即係佢下邊斷咗鏈。咁於是佢就即係撐唔起啦，冇錯。所以就係要有一個複方，就係話你 collagen 要再生啦，又要俾翻啲水分佢啦，要防曬啦，係啦，用盡所有嘅方法係令到佢即係撐翻起條鏈生翻好。因為咧，咁條紋就冇咁深。係啦，正常嚟講，collagen 咧流失啦，其實我哋身體係會補充嘅。咁但係個補充速度啊、份量啊，當然隨住我哋嘅年紀咧，就會越嚟越少。越嚟越慢係咪？因為我哋啲細胞冇以前咁有活力㗎啦嘛。但係我哋當然就譬如有啲，譬如生態呢類型嘅成分，就係會刺激翻個細胞做翻多啲嘢俾我哋。個原理係點咧？其實生態咧就係一啲蛋白質嚟嘅，細嘅蛋白質 ，collagen 都係蛋白質嚟㗎。係啊。然之後我哋搽咗啲生態喺皮膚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啲細胞我啲纖維母細胞啦，就見到，咦？呢度有啲細嘅蛋白質，有啲生態喺度喎。佢就會誤以為有啲 collagen 流失咗，因為 collagen 佢唔係憑空消失噶嘛，佢係會即係分解啊，跟住咁樣消失噶嘛。佢見到有啲生態喺度，佢以為係隻
你當好似 collagen 嘅屍體咁樣啦嚇。有啲 collagen 喺度流失咗，所以得翻啲碎片喎咁樣。咁跟住咧呃咗佢，佢就以為嗰度流失咗啲 collagen 啦，我哋而家要做啲俾佢。哇！成日都係一個局嚟嘅，所有嘅護膚品嘅成分入到去裏邊都係我哋個系統去做，係啦，我哋個細胞去做一啲嘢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係其中一種原理。點解啲生態會 work 去幫我哋做 collagen 咧？就係佢流失咗啦，唔該做翻多啲咁樣。咁所以我而家明白你頭先講信號嗰兩個字嘅深層意義啊，即係佢裏邊係收一啲信息，跟住就去做嘢。係啊，啲細胞見到呢啲成分，咁佢會有唔同嘅反應。咁而如果我哋搽一啲嘅成分落到皮膚裏面，啲細胞係有反應嘅咧，其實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嗰啲有 signaling 作用，就係啲重要嘅有信號作用嘅成分啦。哇，原來係咁。咁所以我哋即係有皺紋咧，我覺得肉眼睇嘅皺紋咧，其實都可以逆轉一啲嘅，真係。即係譬如你嗰個皺紋，除咗本身你頭先話係膠原蛋白條鏈斷咗，令到佢本身凹陷咗，但係佢亦都好多時係附帶住喺外期嘅乾啊，補充速度唔夠快啦。係，咁佢補充翻唔咁乾咧，你嗰條紋咧都冇話哇，好似沙漠地殼龜裂咁補濕好緊要，所以係都可以。因為你諗下，你皮膚脹卜卜夠水分，你成個面平滑啲，反光度好啲，你就唔會話咁明顯有條凹嘅嗰個乾位咯。係啊，面有面搞，底有底搞，即係我哋就算譬如一件衫巢咗咧，其實你真係去燙啊，你去俾翻啲濕度佢啊，佢都可以個面嗰度都係會好啲嘅。我發覺我哋成日講皮膚咧，講到好似講衫啊，講煮嘢食啊咁樣。係呢度廚房，呢個咧就係嗰度沙漠龜裂咁樣。嗱，呢就係望住個鏡嗰陣時，佢幻想出嚟。我真係好似見到嗰條紋，跟住開始去到沙漠，冇水啦，龜裂冇水啦咁樣。嗰10秒諗好多嘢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講抗皺嘅一啲嘅好嘅成分啦，咁我哋下次再傾。